啲細佬哥飲嘅湯呢，唔係乜參都可以放噶噃。補嗰頭啊，好容易吹到佢熟晒，咁就適得其反啦。平時呢，多啲用太子參，其他參呢就唔好掂啦。咁細個啊，受唔到噶。特別係屋企啲細佬哥呢，好神雞嘅，喐喐就容易打敗仗，請假仲多過返學啊。作為家長啊，你真係要學識多啲啦。嗱，太子參呢，老人家話太子仔都食唔壞噶。如果係屋企有細蚊仔嘅，一定要學識揀啊。嗱，靚嘅太子參呢，佢顏色係土黃色嘅，而且形狀係細細長長。嗱，你用手搣開佢呢，好脆噶吓，而且入邊呢，一定會有個十字嘅花紋，聞落去呢，有一陣獨特嘅清香味。形狀細長得嚟呢，仲有好多橫紋噶喎。嗱，如果聞落去有酸味或者噏味，顏色又好白嗰啲呢，就唔撈雞噶啦。其實太子參呢，你點樣煲啊，佢都會有一陣味噶噃，所以呢，煲呢，搭埋啲乜嘢啊，都要花啲心機噶。今日呢，我就搭咗蘋果乾、雪梨乾、鐵棍淮山同埋椰棗，用佢嚟煲個騸骨湯啊，清清甜甜，細佬哥中意啦。水滾啦，我哋將飛好水嘅騸骨擺落去，其他材料都擺埋落去。嗱，蘋果乾同埋雪梨乾呢，都可以放多啲，大火煲開再轉文火煲佢50分鐘。嗱，湯就煲好啦，我哋放少少鹽落去調味就飲得噶啦。飲落去啊，清清甜甜，好正斗噶。尤其係嗰啲細佬哥啊，恩滋滋，請假仲多過返學嘅。呢個誠意滿滿嘅視頻你收藏咗未啊？